大家好，又到小白姐姐講故事嘅時間啦！喺故事開始之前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小白姐姐講故事，今日要分享嘅呢本圖書名字叫《誰吃了餅乾》。媽媽要做一啲餅乾送畀琪琪阿姨啊！佢話小希唔可以食呢啲餅乾㗎，因為呢啲餅乾係留畀姨姨㗎。但係啲餅乾又香又甜，小希舐舐脷啊，睇住啲餅乾好想食啊！之後小希忍唔住啦，佢偷偷打開個蓋，攞一塊出嚟，汁汁好味道啊！忍唔住一塊接一塊咁食啊！之後媽媽發現少咗啲餅乾嘅，佢就問小希：係咪你食咗啊？小希，小希話：唔係我啊，佢指住小貓，係小貓食㗎，係小貓食㗎。佢話小貓食完一塊又一塊，佢仲話好飽啊。媽媽聽到小希咁講，佢就話：咁啊，咁今日就唔使餵貓貓食貓糧啦。佢食咗咁多嘢，應該唔肚餓噶啦。然後媽媽就拎走咗小貓嘅貓糧，冇得食啦。佢喺呢個時候，小希就諗：弊啦，貓貓冇得食飯添。點呢？會點呢？佢會唔會餓到暈低？會唔會餓到瘦咗？又或者冇晒力氣呢？然之後，小希就同貓貓講：貓貓，你係咪嬲啊？小貓，對唔住啊，我講咗大話啊。你而家係咪好餓啊？最後，小希決定自己話畀媽媽知，其實啲餅乾係我自己食咗㗎，媽媽，唔係小貓啊。媽媽聽到就同佢講：媽媽好高興你會講真嘅說話，唔係講大話。但係琪琪阿姨嘅曲奇餅畀我食晒喎，冇禮物啦，點算啊？媽媽。喺呢個時候，小希諗到一個新方法。媽媽，我可以用呢啲泥膠去整成禮物送畀琪琪阿姨㗎。我整咗麵包、蛋糕同埋水果，琪琪阿姨一定好鍾意㗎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故事，請你喺下面畀個 like 我哋啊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小白姐姐講故事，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